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置富第一城，咁我哋今日咧就要開始5個站一程嘅見車就上挑戰。我哋而家喺沙田嘅置富第一城巴士站。咁咧置富第一城嘅巴士站咧有好多唔同車俾我哋去選擇嘅。咁而家最快到嘅巴士咧就係89X。咁89X 第5個站係小瀝源報案中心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到咗呢個嘅小瀝源報案中心，咁我哋而家就等下架車。咁最快嚟嘅巴士咧就係84M 開往樂富總站嘅，咁跟住佢嘅第5個站係新蒲崗4美街。好，而家84M 咧就有車啦。我哋咧就順利到咗新蒲崗4美街，咁而家咧5號車咧就有車啦，我哋會上5號往尖沙咀碼頭。好，而家上車啦。咁到最交通5個站就係馬坑涌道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到咗馬坑涌道呢個站啦。好啦，而家咧5A 巴士就喺馬坑涌道路線啦，係呢個比亞迪嘅單層巴士嚟嘅。呢架咧係9巴比亞迪單層12.1米嘅巴士嚟嘅，真係好幸運啊！我哋搭到呢架，咁我哋就會經過紅磡海底隧道喺永安廣場落車嘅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啱啱經過咗東九龍走廊隔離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會準備上1號幹線條路，跟住行翻尖沙咀紅磡站嗰邊就會過翻去嘅。就順利抵達咗永安廣場嘅巴士站，我哋等下一架巴士。咁我哋等車嘅途中就可以見到開篷巴士 X1。咁好啦，而家260X 就係有車啦，係開往屯門嘅寶田村嘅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到柯士甸道啦。270A 咧就有車啦，我哋會上270A 開往上水方向嘅。我哋咧而家就上咗270A 啦，咁咧佢嘅第5個站就係城地道，咁就係廣華醫院下一個站嘅。咁而家271就有車，我哋而家上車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咧而家就到咗九龍塘站啦。咁今次見車就上咧就已經完成啦。咁中意睇我哋見車就上，記得 follow我哋香港地道日記嘅 channel 啦，記得仲係 CLSS 4部曲啦，記得 share 俾朋友，留低 comment， 同埋記得 follow 我哋嘅 WhatsApp 社群。咁如果大家中意睇我哋嘅片，就快啲啦，因為如果過咗100個 views 就會開拍第2條片噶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